從2樓尖門門口嗰度咧，往下邊望咧，就係餐廳啊。經常咧都有人咧喺度，嗰啲員工喺度彈奏鋼琴啊。走廊頂啊，全部都係呢啲靚嘅。餐廳啊，餐廳食一路食嘢咧，就有好多呢啲咁嘅飛禽啊，周個餐廳飛啊！啊，呢度就係迷城餐廳裏邊啊。由餐廳出嚟咧，喺餐廳嗰度出嚟咧，就經過一個咁嘅洞咧，就可以行到去泳池啦。啊，好似個洞穴咁啊！咁而家個洞穴咧，好多壁畫喎。呢邊咧就係餐廳啦。啊，咁穿過餐廳條通道咧，就可以過嚟呢邊。仔去到泳池啦，呢度就係泳池啦，呢度就係泳池啦。啊，呢個泳池區，咁好多沙灘凳喺度咧，即係俾你休息嘅。咁呢度咧埋邊咧望翻埋邊咧，呢度咧就係迷城皇宮嘅餐廳。喺左手邊嗰邊咧就係矮啲嘅嗰度啊，嗰度咧就係一區，又係酒店嚟嘅。咁我哋咧我就住咗喺嗰邊啦。咁而家呢一邊咧就係頭先我哋啱啱去到最頂嘅地區。啊，上咗40幾層，上咗9層嘅 lift， 然之後再攀爬咗40幾級樓梯上到頂嗰度，就係呢度啦。泳池區啊，酒店嘅泳池區。有啲休息嘅地方。剛才嗰度最高嘅地方啊，天塔啊。好，嗱呢個大象咧，跟住沿住呢度下邊有一條樓梯咧，就一路落去嗰個沙灘嗰度。咁但係因為太遠啦，太高唔去啦。咁我咧就係住喺呢一棟樓。呢一邊4樓嘅地方，呢邊咧呢啲都係一啲住房嚟。氹住呢度咧，就係呢度啦。行落去一路沿住落去，就係一條好長嘅樓梯，就係落去呢個人造沙灘。咁因為真係太遠啦，
登高望遠啊！而家上到去迷城皇宮咧最頂層最高嘅地方影落嚟，咁啊成個迷城皇宮咧盡在眼簾啦。呢度係迷城皇宮最頂層，仲要上多20級樓梯，去到最頂嘅地方。喺上邊仲有啲雕塑。咁啊，氹氹框咧，我哋可以行一框啦，睇下啦。哇！一望無際，出邊你睇。依間迷城皇宮咧，係南非嚟講咧係6星級嘅酒店啊！啊，聽導遊講咧，一晚嘅房租咧係差唔多喺呢本地錢咧就係4000幾蚊，咁折算香港咧就一半啦，咁就係都要成2000蚊，2000蚊一晚嘅，即係出邊如果過嚟租。望翻晒落去，嗱咧呢度咧仲可以再上嘅喎。咁一陣間咧，睇下咧，我哋嗰邊咧，呢度咧應該就係皇宮入邊嘅自己裏邊嘅泳池啦。出邊咧嗰個咧就係叫做沙灘。係啦，嗰個就係呢個咧，就係沙灘泳池。咁咧，裏邊呢個泳池咧就係俾住客，啲住客咧就可以喺度咧免費享用啦。如果出邊嗰個沙灘咧，其實係公眾開放俾公眾嘅，不過就要買飛入嚟玩嘅。咁啊有啲細路哥嘅嗰啲滑梯啊，嗰啲咁嘅嘢，水上樂園咁嘅東西啦。